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嚟到12月嘅18號啊，下晝嘅2點零鐘，咁仲有幾日咧就係我哋嘅冬至啦，接住咧就係我哋嘅除夕啦、聖誕節啦嚇，甚至乎嚟緊就係我哋嘅新年啦。咁啊嗱。其實咧講到呢啲節日裏面嘅主題顏色咧，有紅色啦、紅紅綠綠啦，係咪？咁啊，因為仲有金色啦嚇，都係一啲比較旺嘅顏色啊。咁所以豬仔今日咧揀咗第3隻錶推介咧，就係一隻金錶仔。咁我不謀而合咧，呢個禮拜裏面咧都有幾個標迷咧問我一啲金錶仔喎，有冇啲入門級嘅金錶仔啊？想買嚟咧喜慶節日沖喜下。咁啊嗱，呢一個咧金錶仔嘅今日嘅推介係一隻 Seiko 5停產款。咁啊有2隻顏色嘅配搭啦，嗱有我鏡頭前面呢隻金撞呢個銀白色嘅錶盤，同埋金撞呢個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啊，咁啊2個顏色嘅配搭，咁啊嗱其實2個都係咁靚啊，望落去咧真係好難抉擇。咁啊今日咧已經有2個標迷啊先拔頭籌，喺我未拍片嘅時候咧已經留咗呢隻舊裝嘅精工五仔。嗱舊裝五仔咧每一次豬仔都要講噶啦，有2句呢個 slogan 啊，就係咧買一隻少一隻啊，停產款，同埋咧燒鵝味道。借揸價錢嗱，舊裝精工五仔咧停產款啦，喺市面上面咧而家可以話係越嚟越少錶鋪售賣啊，尤其是一啲新式嘅錶鋪啦，佢哋咧就通常會賣啲比較新穎啲嘅款式啦嚇，潛水款啊咁樣嘅款式啦 ，Prospect 啊甚至乎係 Presage 啊呢啲系列，咁而忽略咗舊裝精工五仔。我自己咧本人咧就好中意舊裝精工五仔星力5號啊，咁我手上我面呢一隻咁樣，咁啊嗱，你可以從一啲細節做工上面咧可以了解到點解咁多舊裝精工五仔嘅鐵粉啊嚇，咁好啦，咁啊嗱你見到12點同6點嘅位置用咗羅馬數目字啦，咁其實唔多舊裝五仔咧用羅馬數目字顯示嘅嚇，咁呢個12點位置同6點位置用咗羅馬數目字。另外咧你見到佢咧做咗一個金屬嘅條釘刻度啦嚇，作為一個凸起嘅金屬條釘啦嚇，就唔係絲印嘅，再加上咗呢啲細節做工嘅處理，我一齊欣賞下。喺個 logo 嗰度啦，12點位置咧就做咗呢個Seiko 嘅 logo 啦，同埋五仔嘅盾牌都係做咗凸起嘅字釘，再加上咗咧佢個星期日曆槍嘅金屬邊框啊，咁啊凸顯咗佢層次感噶，同埋咧有條火車路軌紋喺個圓邊嘅位置，咁成個錶盤咧個佈局好清晰嘅，咁亦都係舊裝五仔咧啲細節做工嘅一個優點嚟嘅嚇。咁啊嗱，佢採用咗呢個入門級嘅 7S26 機芯，嗱 7S26 嘅機芯咧就係一個入門級嘅機芯啦，全自動嘅機械機芯，冇得手上鏈嘅，冇停秒功能。咁啊21600嘅震頻啦嚇，21S 嘅40小時嘅動力儲能。咁呢個金錶仔啦嚇，金色嘅。好啦，咁啊呢個係金色嘅外殼。咁啊另外一隻顏色啦，撞黑色嘅，咁黑色咧個條釘刻度咧就做翻金色啦，都係黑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咁啊再加上咗都係有條火車路軌紋啦，時分針加埋刻度咧都帶有夜光嘅，咁一齊睇下個夜光先。嗱，黑撞金都好靚啊，好靚仔，係啦，咁啊好啦，夜光咧睇一睇先。嗱，時分針加埋呢個刻度，個夜光都好光亮喎。雖然停產款啫，個夜光都未有光衰嘅跡象啊。咁好啦，錶冠嘅位置咧擺咗喺呢個4點位置，做咗一個拉推冠嘅。咁呢個錶做咗3ATM 嘅生活防水，洗手落雨可以嘅，咁其餘咧就水上活動就唔好啦。咁啊拉推罐啦，錶冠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咁呢個錶殼咧其實幾獨特嘅。嗱，舊裝五仔咧就同新裝五仔咧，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不論喺指針啦，用嘅指針啦，用嘅刻度啦，個錶面啦，甚至乎佢嗰個星期日曆槍嘅邊框啦，同個錶殼咧好多時都有變化嘅。佢就唔純粹係用同一個錶殼咧，不停換個錶盤就作為新款。咁呢個係舊裝五仔盾牌我留意到嘅特色位置。咁你呢個錶殼咧都係比較獨特嘅。你見到咧用上咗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啦，圓邊嘅位置咧呢度做咗不鏽鋼光身嘅。錶腳嘅位置咧呢度做咗拉絲花紋嘅。起咗一級位咧，跟住咧做咗光身，咁啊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做咗打直拉絲。嗱，其實呢個錶殼咧嘅設計咧喺舊裝五仔咧都唔常見㗎，唔常見嘅。通常咧都係一啲鮑魚仔殼型多啲嘅。咁呢個咧起咗一級咧個骨位喺度，咁同埋側邊咧做翻打直嘅拉絲，咁更加有層次感嘅。你望落去嘅時候咧變咗拉絲打直，跟住。光身起咗一級，跟住先到個不鏽鋼嘅光身嘅金色嘅錶圈，咁亦都係有層次感。錶帶方面都係喎，嗱，亦都係呢隻舊裝精工嘅五仔嘅一個盾牌嘅特色，就係咧佢做咗咧每一條錶帶好多時佢都有唔同嘅花紋，呢個亦都係有唔同嘅花紋啊！你見到佢呢度好似做咗個凸字咁，咁啊兩旁做咗啞光嘅，中間做咗一行光身嚇，咁啊另外錶扣嘅位置值得讚下嘅地方亦都係。
咁啊 Seiko 5嘅 logo 喺度啦，同埋咧你見到咧有3粒窿、2粒微調位嘅，3粒窿、2粒微調位一個 Seiko 5一個盾牌 logo 喺度。咁撳掣打開啦，保險掣做咗銀色嘅光身薄橋。咁啊由於入門級嘅關係啦，採用咗呢個 7S 嘅機芯，嗱佢就唔會做太多嘅打磨噶啦。咁啊 show 個底蓋俾大家睇下先。嗱佢做咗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啦，寫住 water resist 啦，生活防水啦 ，stainless steel 咁樣 7S 嘅機芯。咁啊嗱你見到佢咧寫住21石啦，個陀嗰度寫住21石。咁由於入門級嘅關係咧，佢就唔會做太多嘅打磨，但係就唔係花咗嘅，呢度塊膠膜喺度，豬仔就冇搣到嘅。咁都做咗透底啦透射底蓋，有啲嘢睇下，有啲玩味嘅。好啦，舊裝五仔咧，通常嗰個年代呢個應該停咗產都超過10年㗎啦咁呢個舊裝五仔嘅通常嘅 size 咧都係屬於一個細標徑啦屬於一個細標徑，因為嗰陣時流行咧都係細標徑嘅，細直徑一啲嘅。好啦，咁我試下校下個 size 先，試下校下個標。嗰個標觀先，咁等陣間再講個 size 同個重量俾大家聽。嗱剔起咗冇停秒功能嘅，咁我試下咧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校嗰個手感都幾緊緻㗎。校嗰個手感咧好多時咧，你如果戴咗眼罩咧叫我扭咧，我自己覺得咧似貴標添嘅個手感係因為好紮實嘅個感覺。好啦，半格咧我哋向下轉動。教星期幾係啦，咁教英文就跳英文啦，教呢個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啦。咁我估大家咧都睇呢個英文會比較多啦。咁跟住向上轉動，教入力，突聲嘅都係一格格跳嘅，好手感啊！好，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罐。嗱呢個黑金色嘅配搭，好啦，試下磅一磅個重量先。嗱，如果真係兩者揀其一咧，真係好難揀啦。黑金咧就型仔一啲金白咧就清晰啲，咁所以咧，如果真係要揀一個咧，都真係好難落手嚇。咁重量方面咧就係115個 gram 啦我當115個 gram， 有啲手感㗎。如果以舊裝標仔嚟計唔算輕身嘅隻標就有啲質感嘅。咁至於直徑方面咧，度埋個直徑先。38M 嘅標徑喺舊裝五仔嚟講咧，都屬於大標徑㗎啦因為咧好多時係36啊、37M 嘅，呢個37.9去到38M 咁滯厚度方面咧就10.5mm 厚度薄身嘅隻標都唔算厚身Mechanic Watch 嚟計咁呢個甩條甩咧就42嘅。好啦，咁試下戴上豬仔14.8cm嘅手腕先。戴上去咧黑金色好有型呢個羅馬字嘅黑金色嘅一隻舊裝嘅金標仔。咁如果你都同嗰個兩個標迷一樣咧，想買翻一隻金標仔咧，過呢個新年又好，過呢個聖誕節都好啦，金光閃閃嘅嚟緊咧就行好運新一年。咁呢一隻金標仔可能啱你喎。咁好啦，豬仔推介幾多錢咧？1108蚊1108蚊。咁其實好抵之前咧呢啲金標仔咧，豬仔都要去到1200幾通常都係聖誕優惠啦大家開開心心啦1108蚊1108。咁有翻呢個原裝盒啦、保用證啦收據啦1年保用嘅。好啦，咁試下帶埋隻白色俾大家睇，其實白色都幾靚好清晰易睇。白色就黑色咧就型仔一啲 fashion 啲1108蚊一隻。好啦，咁中意呢條片嘅標迷咧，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如果未訂我 channel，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咁啲新嘅標迷咧唔知道咧 7S 嘅機芯係點樣操作，其實咧佢就係咧靠後面個陀片咧帶動咧 shake 咧上鏈嘅，就冇得手動上鏈，佢冇得咁樣扭鏈嘅，佢就係搖嘅儲能咧儲到41個鐘，40至41個鐘度嘅。好啦，呢隻標咧就豬仔咧就黑金色有現貨係啦。銀白色呢隻咧已經係有兩個標迷 keep 咗啦，咁所以咧要等大概3-4日到啦，再會有放翻3日到，應該仲趕得切聖誕節禮物嘅，送俾自己、送俾屋企人、送俾親密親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咁如果你中意舊裝金標仔嘅你咧千祈唔好錯過啦。咁講到金標仔咧豬仔咧就不得不提到咧就係其實咧。同阿逆時，我嘅睇法都係一樣金標仔咧，我哋咧應該買啲入門級嘅金標仔開始先，因為咧唔知自己中唔中意金色嘅手錶。咁但係我就有幾個標迷咧，都係透過豬仔介紹啦，從 Casio 金石嘅金標仔到精工嘅Seiko 金標仔，甚至乎保羅亞金標仔，唔同類型嘅金標仔咧佢哋越玩越多喎，真係有佢玩味。開頭你會覺得會唔會土豪金啊？其實而家真係唔會，因為而家咧好流行咧我哋一個詞語就係 Y2K 我哋復古翻以前嘅一啲手錶我哋玩翻以前嘅玩味，所以咧就呢啲金標仔咧喺市場上面咧而家係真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好啦，咁中意條片嘅你，心動嘅你，盡快揾我1108蚊聖誕嘅優惠，希望你中意我嘅推介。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最後俾埋隻黑金色大家比對下，咁咧唔知你又中意邊隻顏色多啲咧？可以喺留言區留言，我哋下集見，拜拜。